出咗油啦，你就覺得哇，我再洗多次，咁將啲油脂洗乾淨，佢就唔會有再出油或者出得冇咁快㗎啦。咁正一啲人士好似你咁所理解嘅，唔識點樣處理，就會不停去洗乾淨佢。咁因為我哋洗頭水又好，或者係一啲護髮素又好，我哋啲洗護用品都係做一個清潔、表面清潔嘅功效。咁正啦，因為你而家出咗油脂，加上底層係有啲炎症嘅問題，咁其實我哋洗都係洗一個表面嘅清潔，令到我哋頭髮啊、頭皮啊乾爽啲。間啦，洗頭髮嘅時間啦，或者我哋做一個清潔嘅處理啦。咁我哋唔單止要將個表面清乾淨，仲要將下邊嘅炎症啦，同埋我哋嘅問題啦，要做到一個深層嘅處理。咁下邊嘅底層嘅處理咧，就係我哋嘅皮膚裡面嗰啲組織啦。係啦，當我哋發炎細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首先要消炎啦、殺菌啦、控油啦，將你個基底做一個大嘅修復。咁當我哋嘅修復靚咗嘅時候，頭皮慢慢咧就會去翻成清白色啦，毛囊咧又去翻一個酒窩狀啦，加上頭髮咧又越養越多，越養越粗啦。咁正我哋見呢啲頭皮嘅達標，你先係最靚嘅。咁而家會見到你呢個頭皮嘅狀態，就越嚟越少嘅頭髮量啦，好多 only 啦、單支啦，或者出嚟嘅新頭髮啦，越嚟越幼啦。加上你會見點啊？頭髮明明有兩條嘅，但係2變1。1就變0啦，咁中間呢啲毛囊係啦，呢啲白雪雪嘅地方，其實中間係會有毛囊同埋頭髮嘅，封住咗啦，已經冇錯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快啲加速佢個吸收同埋佢嘅代謝，咁令到啲頭髮越養越粗，越養越健康，咁你頭髮先會越嚟越多，越嚟越靚嘅。